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哋會講下 prompt engineering 嘅入門啊。prompt engineering 即係提示詞嘅工程啦。咩叫 prompt 咧？簡單啲講咧，我哋以前咧對電腦落指令，我哋要用 programming 啦，用 code 啦。咁而家我哋同 AI 落指令咧，我哋就會用一個叫 prompt 嘅嘢，即係所謂嘅提示詞啦。提示詞嘅組成咧，就可以用一啲自然嘅語言啊，即係平時我哋講嘢嘅，無論係中文啊、英文啊、日文啊呢啲可以咧，都可以構成到一個有效嘅提示詞嘅。譬如呢一句啦，咁啊幫我寫篇文，咁呢個咧本身係一個提示詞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你會發覺當我哋咧咁樣落指令之後咧，其實 AI 咧就唔係好知道咧究竟點樣執行我哋呢一個指令嘅。咁換言之咧，其實呢個咧唔算係一個好有效嘅 prompt，唔算係一個好有效嘅提示詞。咁一個有效嘅提示詞其實應該要有咩嘅組成部分咧？今日我哋咧就嚟睇一下啦。好啦，以下咧就係一個例子啦。呢一句咧成段都係一個 prompt 嚟嘅，而呢一個 prompt 咧就係一個有效嘅提示詞啦。咁呢個 prompt 係講咩咧？你一個行銷嘅經理啱啱發布咗咧最新嘅 Apple 產品啦，而家同你老細啊 Mr. Cook 咧寫一封 email 分享呢個正面嘅消息，用下邊參考完全相同嘅格式，用清晰簡潔嘅語言，以自信友善嘅語氣進行寫作。然之後咧下邊咧我哋就將一個 email 嘅格式咧 copy and paste 擺咗落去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完整嘅 prompt 啦，因為咧佢包含咗以下呢幾個部分喎。第一咧就係你一個行銷經理啦，我哋俾一個身份 AI。咁咧啱啱咧發布咗最新嘅 Apple 產品，其實我哋就講緊一件事嘅背景，究竟發生緊咩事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俾個任務佢啦。任務咧就係同老細寫一封 email，分享呢個正面嘅消息，就係個 format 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有一個 example 喺下邊咧 paste 咗出嚟，咁咧就係一個格式嘅範例啦，一個 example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叫佢哋用自信友善嘅語氣進行寫作，呢個咧就係語氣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知道咧，原來我哋一個完整嘅 prompt 咧，有以下呢幾個部分喎：任務啦、背景啦、範例啦、身份啦、格式啦同埋語氣嘅。咁呢幾個嘅組成部分咧，其實佢有唔同嘅重要性嘅。最重要嘅咧，其實就係任務啦，因為咧冇咗呢個任務咧，成個提示詞咧就完全組成唔到啦。咁所以佢係最重要嘅。咁其次咧，我哋就要俾唔同嘅背景佢啦。越俾得多背景 AI 咧，咁 AI 就會做出更加精細嘅結果咧，係我哋需要㗎啦。咁其實咧去到呢度咧，我哋已經講咗一個 prompt engineering 嘅入門部分啦，就係咧一個 prompt 一個提示詞咧係有6個嘅組成部分。頭先我哋講嘅任務啦、背景啦、範例啦、身份啦、格式同埋語氣嘅。咁呢6個部分咧，其實有唔同嘅重要性。第三咧就係我哋唔需要每一次咧都用晒所有6個部分嘅。好，咁我哋咧跟住嚟睇一個練習咯。咁咧以下呢一句咧都係一句 prompt 嚟嘅。當我一個初學者，請向我解釋經濟學嘅原理。嗱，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咧呢一個 prompt 而家咧我哋包含咗邊幾個部分呢？好啦，咁我哋咧開估咯喎。咁咧根據我哋上堂嘅經驗咧，好多朋友啱啱學嘅時候咧都會話咧，係包含咗身份同埋任務嘅。咁嘅身份咧好多時候都錯咗，因為咧身份通常係我哋俾 AI 嘅，而我哋咧同 AI 落指令咧就好似對話一樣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候佢哋話呢個叫 chatbot，我哋點樣同 AI 做一個對話？咁好多時候咧就會牽涉到我啊、你啊等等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係用一個身份俾 AI 咧，我哋一定係會開始先係用你開始先嘅。即係譬如你係一個行銷經理，你係一個咧經濟學教授，你係一個乜乜乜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個身份。咁你見到呢一句咧，佢係話我係一個初學者喎。咁所以其實咧呢個唔係一個身份，呢個咧其實係一個背景嚟嘅。我哋就話俾 AI 聽啊，我哋背景就係咧我係一個初學者，然之後先至講翻個任務。任務咧就係要解釋經濟學嘅原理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咧學咗啦，一個 prompt 係可以有6個組成部分噶嘛。雖然我哋唔需要每一次咧都用晒呢6個部分，咁但係你可以見到咧，咦佢淨係用咗2個部分啫喎。咁所以咧其實佢唔算係一個好圓滿嘅 prompt 嚟嘅。咁我哋可以咧將呢個 prompt 咧做一個嘅改良，我哋可以咧加啲部分落去。好啦，譬如咧，我哋咧先加個身份俾佢先。我哋咧就同 AI 講嗱，你係一個咧有20年經驗嘅經濟學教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嘅背景咧，頭先我哋淨係話初學者。咁初學者咧，好明顯咧就比較籠統一啲啦。咁我哋咧就再精細一啲，我哋就話咧，我哋係一個大學1年班嘅學生。
然之後咧，我再加一個部分咧，就係我要加佢一個語氣啦。你同我咧用一個小學3年班嘅英文，唔好太深，唔好用啲所謂專有名詞。然之後咧，先至向我解釋經濟學嘅原理，呢個咧就係個任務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嘅改良版咧，我哋都未用晒6個部分，但係咧，我哋得出嚟嘅結果咧，就會發覺咧係比之前咧更加完整啦，同埋更加咧切合我哋真實嘅需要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完結之前咧，我哋再複習今日咧我哋學過嘅嘢啦。咁咧今日咧我哋講咗 Prompt Engineering 嘅入門啦。咁入門咧我哋只需要知道咧有3樣嘢嘅啫。第一咧就係 Prompt 咧係會有6個組成部分啦。咁啊包括有任務啦、背景啦、範例啦、身份啦、語氣啦同埋格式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呢6個部分咧係各有唔同嘅重要性。第三咧就係我哋唔需要每次咧都用晒所有部分，我哋可以用3、4個就已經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prompt 嚟㗎啦。好，今日咧我哋嘅分享咧就去到呢一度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咧。咁我哋之後咧再分享唔同 AI 嘅用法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